好好好，好嘅，三、二、一，大家好，呢位係客家仔Tosin啊，今日咧要就係講史歸片嘅客家朋友阿扁來兩個都講客家話，阿扁唔該而請老觀眾朋友介紹你自己先做啲冇？好好好，我喺公司貴平嘅，今年30歲咯，現在係東莞做工，講史歸片係咩全部人都係講客家話嘅？後生後數啊？後生，後零零散散，有啲尖要成個村幾百年一講嘅，好多一種分布嘅，佢歸片多數人係講乜嘅話咧？嗰啲話去土拍話話，反正我哋係會很多少啊，哦，而家都也喊咗係啥話？係啊，講嘅鐵條啥咪很少啊，哦。所以沙話意思係有啲人係鐵條沙，所以喊做沙話。係啊係啊，你有講沙話冇？更少冇收出嚟門嘅。哦，就唔有講出唔到門。哎呀，冇收我啲以前啲講普通話冇咁普及嗰時，讀書小學嗰時都講實話嘅，講實話教學嘅。哦，你讀書老師先生也係講沙話嘅。係啊，小學嗰時，喺每初中、高中嗰時都普通話教，即係講普通話嘅教啊，即係講平時上課喺實話。佢二吹屋卡真係講客家話係哦。嗯，你有冇兄弟姊妹哦？要老家都也係講客家，係講沙話咧。即係講客家，即係硬面喺講實話。啊，你阿咪係講沙話嘅，係啊，不過以後講客家冇。冇講得到，你收湯就冇講得到，講兩機講實話嘅。你講幾句沙話嚟聽下。誒，實話講嘅，嗯。突然間冇得識講突然間冇識你嘅，你知道好像有啲貴片咧，客家人係多數在那個地方遷過來啊嘛。嗯，以前我有阿婆咩做嘅，但係咩做過來嘅叫冇位置已經冇識嚟以前都見過搶煙嘅，哦，以前見過，所以你阿婆係以前係出廣東遷過來嘅。冇好叫嘅，用啲聽以前老年講嘅講喺搶煙那邊搶過來。但係哦，你講但係你過來都冇清楚啦。佢好像係去到貴片了，係講廣東嘅拍話，係啲本地嘅人有聽冇啊？收啊哦，都係有聽嘅，收，即係講法昆天師學嘅，啊，係咩昆天師學到嘅啲廣州拍話咧？學你都冇做咩學，即係佢半錢幾多收。哦，你講佢要唔同啫，即係我哋客家班頭同有啲客家邊客家依啲嗯，佢受湯，即係講基本受湯，咁佢要唔同而家晚出東幹做講義，有冇老入邊啲人講客家話咧？接觸受啲咯，冇等呢度哦，佢有冇講拍話咧？講啊，哦，手啊拍啊仲講。即係而家身邊啲人都好多人係講拍話嘅。誒，之前咧全部講白話，佢唔會要除一啲其他唔可以講白話嘅，要講普通話咯。哦，佢而出好像鬼片啊，有啲客家人中意做乜嘅東西食咧？識嘅，係啊，因為養條褲係條乜嘅有冇啊？客家嘅，係啊，出有啲一般有乜嘅好像有啲廣東人就中意做養條褲啊，係條乜嘅鹹菜梅菜 Q 肉啊，係條飯啊，有啲有冇做係條咧？蘿蔔飯啊，扮扮做呢種如果同廣東嗰啲，你都一啲你講客家美食嗰啲都冇真冇受咯，即係講客家話就其他嘅好全部同化咯，哦，有啲嗰邊識唔識辣椒啊？冇食都唔辣嘅菜，冇啦，中唔中意落胡椒咧？冇中意，胡哦，椒冇落，
廣東入邊好多人中意福州豬肚啊，福州豬肚雞對吧？呢邊冇要嘅，全部都同化嘅，即係除咗講合放嘅話，客家話其他好多同廣東嘅哦，偏不同。好像在廣視太計有幾多省嘅人係講客家話咧？廣視哦，即係揾隻廣視嚟講，有幾多人係講客家話？好像係之前有好多廣視客家朋友啊。嗯，佢後隨呢度後冷山後哦，本部後手，個居片都後手，捱啲你居港，即係講居煙，以前嗯，居港要一出用以前咪喺居港時嘅居煙啊，捱啲佢居煙嘅嘢，嗰啲都後到戰咧，後到講客家話嘅，睇啲捱啲居片都後手。哦，嗰邊係多數係講沙巴客家人嗰首。睇你嗰邊有冇全海邊咯？係，嗯，冇菌居片冇菌，所以應該都居片讀嗰首識海鮮啦。係啊，後手先去寫。嗰邊係咩散企嗰度啊？居片要鋪寬啲冷崖入邊咪散，點啊係要喺啲喺邊啲客家人係要冇好像創散果喺啲人樣嘅東西啊？冇要嘅。冇啊。我哋中散過嗰啲手酥麵粥啊，散餅嗰啲手酥麵粥嘅散餅咯，嗰邊有冇人講莊話嘅？講啊，啊，嗰邊也有人講莊話嘅。係啊，而後講莊話冇？毛手識講講手啊，手講拍話，唔係手講方啊，啊，莊話就唔曉聽哦。唔係手，佢有冇人講好像喊做平話嘅？即啲平話手啊，矮手湯，聽講冇手講，啊，嗰邊也有人講平話。要嗰啲眼乜點都縮唔縮嗰啲平話喎，嗰啲講嗰啲手話就平話，要叫槍將講嗰啲手話嘅要槍點叫平話，要槍點叫拍話，嗰啲講法，哦，啲咪聽唔清講埋慘我嚟講啦。啊。佢嗰邊嘅沙話老南寧嗰啲拍話唱冇啊？南寧拍話，時區嗰啲地方講嗰啲拍話同一啲廣東拍話亦都後唱，但係你講其他嗯，省市嘅地方你都冇唱，其他呢啲平話嗰邊嘅人多數係咩都出廣東工作啊？係啊，一不過般出馬後手係嘅啊，後到啲喺佛山啊、廣州嗰邊東莞、深圳嗰邊都少啲，哦，即係嗰邊嘅人多數喺廣州、佛山嘅地方嗰度。係啊哦，東莞、深圳就嗰首嘅。係啊，佢哋有冇生意賺錢嘅？盡一年盡上100-200樣咯，賺1-200就過年爭賺咯，係啊就開茶賺錢咯。係啊，你有冇產去炒。有冇泄露過？冇結婚啫，哦，你講以後你有泄露過，以後攞佢講客家話冇？好難講咯。好難講。講講我哋邊我哋啲加落來都冇講，同阿嗯面用都冇講，加住詩後到啲加到嗰啲講手啊嘅，或者講其他地方嗰啲講普通話啦，後到小姐啊啲嗯，講我哋普通話為主咯。明白。好啊，我今日好開心做隻老廣視貴片阿邊過嚟講客家話，多謝你哦。好，好，多謝你，拜拜。拜拜。